嗱，咁其實咧入到嚟，大家都會覺得，咦，感覺好似好熟悉喎。冇錯，佢成個格局咧，其實同我哋中海世紀匯嘅41平方格局咧係非常之相似嘅。要記住，公寓好多都係只係用電，係唔可以用明火嘅。不過我哋呢度咧係有得用明火嘅，因為咧明火管咧就喺呢度啦，就係燃氣管。我哋係用管道煤氣咁樣嘅，前面就係對住我哋一個大馬路咁樣啦。咁所以呢個噪音源嚟講咧，又會比中海會舒適啲噶啦。咁呢個朝向咧就係一個東北向嚟嘅。灣區置業揾大頭，退休度假唔使愁。Hello， 大家好，歡迎嚟翻馬樓業頻道，我係大頭仔。要講近期咧最 hit 嘅一個中山公寓盤係邊個咁就無可厚非，肯定係中海世紀匯啦。咁無奈咧，其實中海世紀匯因為清貨嘅一個原因嗰邊基本係賣晒嘅。咁好多觀眾朋友都會問我：喂，大頭仔有冇啲10零20萬又可以上車咁交通地段又比較方便，配套又齊全嘅一個盤就叫中海世紀匯嗰個平替咁樣咧。大頭仔不負眾望，又幫大家揾得到嘅咁其實呢個樓盤咧都係大頭仔早期都有介紹過嘅一個樓盤，咁好耐都冇過嚟 update 翻噶啦咁過嚟 update 嗰陣時咧，呢度又有啲驚喜俾個大頭仔咁究竟係咩驚喜咧咁首先介紹下今次嘅一個主角，就係我哋早前介紹過嘅港航匯啦咁港航匯咧就係我哋一個中山市火炬開發區日先路我哋中山港舊碼頭附近咁樣嘅。咁呢個樓盤其實距離大頭仔經常介紹嗰個樓盤中銘新達城都係1公里嘅啫行路10零分鐘就可以去到啦。咁依家中銘新達城咧係有港澳直通巴士係翻過嚟呢邊嘅咁所以就算係冇咗我哋一個中山港碼頭過嚟呢邊，咁我哋都仲有一個直通巴係翻到嚟呢度咁樣嘅。咁除咗呢一個中港兩地巴之外咧，咁我哋呢邊其實喺招商文鼎府嗰邊咧，都會有好多一個深中兩地一個 shuttle bus 咁樣嘅咁票價嚟講咧係17蚊嘅啫咁而且咧班次都非常之多，咁其實咧都好方便呢一區嘅一個業主往返深中嘅一個交通咁樣嘅咁再講翻今期嘅主角犀利喺咩地方咧？首先佢係一個現樓嚟嘅咁大家可以望到，通過鏡頭都可以望到我哋一個入住率都非常之高咁樣噶啦下邊底下嗰度咧幾乎係晾晒衫咁樣嘅咁再講翻我哋呢一邊咧又有配置咗一個超大型嘅會所就喺我哋呢一邊商業街呢一度裏邊咧係有一個會所係俾我哋業主朋友仔去使用嘅。咁裏邊咧就有一啲基本一個健身設施啦桌球啦仲有乒乓球啦等等，俾翻我哋係免費去使用咁樣嘅唔使會籍喎非常之唔錯嘅咁仲有就係咩咧？呢邊係用緊我哋一個國家1級嘅物業管理萬科物業嘅3個61平方嘅啫非常之方便啦咁你唔好睇我哋呢個盤雖然話係得幾棟好細不過咧我哋係住起身我都覺得係比較舒適咁樣嘅，所以咧先會吸引到咁多人去入住啊嘛再加上我哋呢邊係有一個中海世紀匯一個明星戶型40平方係做到個 Y 字型一個設計佢比嗰邊仲有多個優點係咩嘢咧？40平方可以做到2個廁所嘅上層一個廁所，下層一個廁所咁樣咁仲有係咩嘢咧？呢邊平層嘅話咧，可以明火煮食呢一樣夠晒殺食啦啩明火煮食，大家可能又會聯想到我哋一個中山佳兆業大都會咁樣啦冇錯，咁佢呢一邊咧就係同嗰邊可以揮得到咁樣嘅。咁無奈我所講嘅中海世紀匯啦，仲有佳兆業大都會咧，全部咧都已經係賣晒咁樣噶啦咁我哋呢一邊同樣好平嘅價錢已經可以買低噶啦平層講緊10零萬可以買得到，複式嘅話講緊3字頭總價3字頭就可以買低嘅啦。咁另外我哋呢邊仲有一個賣點係咩咧？就係佢呢一邊就有同我哋一個叫窩翠酒店啦，同埋一個珍品酒店咧係做一個合作咁樣嘅。咁如果係想話攞嚟買層樓喺呢度投資嘅話咧
叫做輕資產投資，其實呢一邊都可以實現到咁樣嘅。咁我所了解到啦，佢呢邊嘅一個回報率咧係最高係高達9%，好過你去存銀行啦。咁當然有冇咁高咧？咁大家可以斟酌下。其實我都同大家計咗條數咁如果係按照翻依家一個市值水平啦，租金水平嚟講，一個平層單位我就當佢1200蚊，一年咧就有萬幾蚊一個收租咁樣啦。咁再除翻我哋10零萬嘅一個總價一個公寓嚟講咧，真係去到9%都係不為過咁樣嘅。咁呢一個賣點咧，大家可以做一個參考咁樣。咁當然咧，都希望大家可以親身過嚟實地呢邊睇一睇咁樣嘅。咁如果係成功置業嘅話咧，大頭仔呢邊咧係會有一個價值3萬蚊嘅一個家私家電或者係現金回贈咁樣嘅。咁希望大家多支持咁樣啦。係啦，OK。講完咁多優點之外咧，大家記得點個 like， 我哋陣間再睇一睇樣板間先。Hello， 大家好，我係大頭仔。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我哋廣航匯5棟嘅11樓睇一個平層咁樣嘅。咁因為呢一邊咧佢好多都係做咗一啲出租公寓一個示範咁樣嘅。咁裏邊咧就有配置咗一啲家私家電咁樣。咁如果想自己住嘅話咧，你就忽略嗰啲家私家電就 OK 噶啦，係啦。咁你嚟睇，佢就係一個30平方一種戶型嚟嘅。咁一眼可以望晒啦。不過都幾實用下嘅。跟住鏡頭過嚟。咁首先佢交樓標準有啲咩咧？實木門係有嘅，智能密碼鎖咧都係有嘅。咁入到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啦。洗手間嚟講咧，乾濕分離幫你做好晒噶啦。馬桶同埋呢個洗手盤鏡同埋呢啲壁啱位全部都係有晒，包括呢啲地櫃。咁唯一一點缺點係咩咧？大家都睇到。係冇窗嘅，咁都係黑廁嚟嘅。呢啲都係平層公寓所有嘅一個缺點嚟嘅。OK， 咁再跟住過嚟睇睇，30平方都算係幾實用噶啦。擺咗一張咁大個床之餘咧，呢度可以留翻個位置俾我哋擺翻一個凳咁樣。呢度擺個茶几咁樣係完全冇問題嘅。咁而且咧都比較四正啦，你見到呢啲擺位咧，其實都係比較好擺。下邊呢度咧電視可以做一個電視櫃啦，可以增加啲收納功能啦。然之後呢一頭咧又可以整個鞋櫃位等等咁樣啦。其實30平方可以講用得好盡㗎啦。咁甚至呢個位又可以擺嘢嘅。你真係估佢唔到啊！呢度就可以晾下衫等等啦。咁其實1兩丁有住咧係完全足夠㗎啦。再過嚟大家會見到，咦喂，點解雪櫃位擺呢度咁壓榨嘅咧？第一嚟係方便我哋係坐喺呢度太空調嗰時咧攞凍嘢飲。二嚟咧係真係因為我哋呢個廚房係擺唔落嘅。OK， 走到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廚房咧係一個叫做封閉式嘅緊廚咁樣啦。不過我哋基本嘢都齊晒嘅，有星盤啦，有地櫃啦，有呢個吊櫃啦、抽油煙機啦，同埋爐具咧，到時會配翻俾我哋咁樣嘅。要記住，公寓好多都係只係用電，係唔可以用明火嘅。不過我哋呢度咧係有得用明火嘅，因為咧明火管咧就喺呢度啦，就係燃氣管。我哋係用管道煤氣咁樣嘅。咁管道煤氣咧就係駁翻入去我哋呢個廚房。咁我哋咧就係可以用明火去煮餸咁樣。咁如果係中意有鑊氣有少少熱量嘅一個家庭主婦或者係煮餸嘅一個業主嘅話咧，其實明火煮食呢度可以滿足到俾我哋咁樣嘅。同埋呢個露台其實都唔細嘅。又可以擺到洗衣機啦。同埋咧幾大風下嘅。咁唯一有咩缺點咧？就係我哋會對住出邊呢條日鮮路。咁呢度咧就稍為會即係幾嘈下咁樣嘅。不過咧佢一個叫做 view 咧都算話比較望得遠啦。呢一邊咧就係朝翻東北。咁對面咧就係朝翻西咁樣嘅。OK。咁呢個單位咧，呢邊一個最低總價講緊係23.8萬起咁樣嘅。大頭仔呢邊可以幫你做到低於20萬都冇乜問題嘅。咁如果係想了解詳情嘅話咧，就記得私信翻大頭仔攞翻啲特價單位上盤咁樣啦。係啦。咁我哋睇完平層嘅話咧，就過去隔離嗰邊睇一睇複式單位咁樣先。OK， 正話講啱咧，就睇完咗我哋廣航匯5棟嘅一個平層單位啦。咁佢複式單位咧就喺6棟呢一邊嘅，就喺
隔離嘅啫，係啦。咁複式單位嘅話咧，佢就全部係做咗一個40平方嘅咁就有分為2房1廳1衛同埋2房1廳2衛兩種戶型嘅，係啦。咁我哋先嚟回顧下2房1廳1衛一個戶型先。嗱，咁其實咧入到嚟，大家都會覺得，咦，感覺好似好熟悉喎。冇錯，佢成個格局咧，其實同我哋中海世紀匯嘅41平方格局咧係非常之相似嘅。入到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 open kitchen 一個廚房。嗱，呢邊咧就唔可以明火嘅，呢個要講明先咁但係咧佢交樓嗰陣時咧，如果係大裝修，全部都會配埋呢啲吊櫃啊、同埋地櫃啊、同埋呢啲電磁爐啊、抽油煙機嘅都係有嘅。咁擺鞋位嘅地方咧就喺呢一度OK， 咁我哋隔離呢度咧就有一個廁所啦。嗱，咁廁所嘅話咧，佢都係做到有馬桶啦、有洗手盆啦、有鏡櫃啦同埋乾濕分離都係有嘅。企缸位其實都係夠晒大，同埋咧一個樓底高都係夠晒高嘅，係啦。咁當然唯一缺點都係黑廁呢個要講明咁再過嚟呢邊嗱，其實我都唔使介紹啦。嗱，大家都可以當係中海世紀匯咁樣去睇就得噶啦Y 字一個樓梯上去咁客廳就喺呢一度咁大家可以睇到呢一種咧係做咗一個叫居家式嘅一個設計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咧佢成個風格咧，我覺得都係唔錯嘅。同埋咧，我覺得佢嘅壓迫感好似比中海咧仲會好少少咁樣，即係冇咁壓迫成個樓底咁樣。嗱，咁其實最有驚喜咧都係我哋個露台。嗱，露台就明顯比中海世紀匯大好多啦唔好意思，我成日喺度 Q 中海世紀匯，因為我都係買得比較多啦，咁所以咧我就橫向攞佢嚟做對比咁不過咧嗱，前面就係對住我哋一個大馬路咁樣啦咁所以咧個噪音源嚟講咧，又會比中海會舒適啲噶啦咁呢個朝向咧就係一個東北向嚟嘅咁勝在咧個露台夠大，我哋可以擺一個好似高凳擺一個掛式嘅一個台面咁晚上或者下午咧喺呢度飲下咖啡或者係嘆下酒其實都幾唔錯咁樣嘅咁同埋咧呢邊咧佢係有喉管嘅，喉管到時呢度咧係駁翻過嚟嗰邊，我哋可以用呢個燃氣爐去即係用燃氣式嘅一個職業方式咧去沖涼咁樣嘅OK， 咁我哋再睇下樓上先嗱，咁其實樓上嘅空間咧就都差唔多嘅呢度咧都係擺張床，咁呢度開放式咁唯一同中海世紀匯漏嘅係咩咧？就係呢度中海咧偷咗喺入邊，但係咧佢就呢邊就唔使偷嘅，就係成個位置咁樣俾翻我哋咁樣呢度就可以成個擺一個衣櫃咁樣啦呢度就可以擺個書台咁樣咁大家可以做一個參考係啦。咁對面咧就攞嚟做主人房噶啦。主人房明顯咁空間感都會大少少咁樣啦咁當然擺位嘅話咧，咁大家可以做個參考啦。佢就係咁樣擺嘅。咁因為如果咧你呢邊做衣櫃嘅話咧，呢邊就冇咩採光咁就只能去嗰邊採光。咁所以咧要有啲取捨先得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2房1廳1衛嘅一個設計係啦。咁佢對面嗰邊咧就係做咗2房1廳2衛一個設計咁樣嘅係啦。咁跟住過嚟睇一睇嗱，呢一邊咧就純粹係辦公形式咁樣去展示嘅。咁呢度入到嚟咧基本一樣噶啦，廚房啦同埋廁所咧基本係一樣嘅咁唔同嘅咧其實就喺樓上嘅啫咁下邊呢邊咧嗱，佢呢度就做咗個好似攝影棚咁樣啦，或者係一個衣物展示咁樣啦咁露台一樣都係咁大。呢邊就係朝翻西少少咁樣低樓層咧就係望翻我哋一個雙稅咁樣啦高樓層嘅話咧都望得比較遠少少咁樣嘅。OK， 咁我哋再去樓上嗱，咁我哋樓上咧最有個好處就係呢度係有做到個廁所不過唔可以沖涼呢一個唯一缺點就唔可以沖涼，但係可以上廁所同埋洗手刷牙咁樣嘅咁呢度咧呢個空間其實擺張細床或者係梳化床冇乜問題嘅咁主人房就擺喺裏邊呢度主人房個設計就合理好多啦衣櫃係擺喺嗰邊呢度做一個5尺床，仲可以做2個床頭櫃，3邊落床咁所以咧呢個戶型咧又做咗個又可以
辦公啦，同埋又可以自己住嘅一種形式啊，俾翻出嚟咁樣啊。咁所以咧，如果係企業主嘅話咧，呢一種啊寫字樓又慳埋啊，同埋住房又慳埋咁樣嘅啊，呢一種形式，咁唔知道你哋會唔會中意咧？再講翻呢一隻40平方嘅複式一個戶型咧 ，total 一個總價咧啊，樓盤呢邊就係要40幾萬嘅啊，大頭仔呢邊可以38萬俾到你哋啊，咁啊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咁樣啦。OK， 咁今期嘅一個港行匯嘅視頻介紹就介紹到呢度啦。如果係想實地體驗樓嘅話咧，就歡迎預約翻大頭仔啊！我呢邊可以安排香港7座專車接送你哋過嚟呢邊睇實地驗樓啊，仲會包我哋一個中午嘅農家飯菜咁樣嘅啊！中意影片記得鍵3連，我係大頭仔，我哋下期視頻再見，拜拜。